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， 我係 TT。今日嚟食飯咧，就去到銅鑼灣嘅一間酒店啦，叫做問月酒店。咁佢嘅餐廳咧就位於3樓嘅，呢間嘢咧就叫做大宅。係啦，咁佢哋係食中菜啦，咁佢都係類似一啲私房菜嘅餐廳，咁佢嘅價錢咧就中高價位咯，又未去到好貴。咁點解會食呢餐飯咧？就因為要慶祝我爸爸生日啦。咁我哋本身嚟之前咧就諗住嗌阿勒卡嘅，咁但係因為我哋冇事前去睇咧，有啲嘢要預先 book，咁所以頭先咧佢就推薦我哋去食佢嘅即係 set 啦，咁就880蚊嘅一個 set 嚟嘅，佢就話就會比較抵食咁樣咯，咁所以我哋都應該會嗌呢一個專櫃套餐咧，就個套餐咧都包咗幾個前菜啦，又有湯羹啦，亦都有5個主菜，其實都幾多，再加2個甜品嘅。另外就係我哋覺得呢一個吸引位就係佢呢一度嘅酒咧，唔係話好貴咯，即係可能最平嘅一支白酒咧都係400蚊啦。咁對於喺呢一個價位嘅即係中餐嚟講咧，其實都少見嘅，係啦。咁第二就係佢如果開瓶費好似都唔係收好貴嘅，收250蚊一支嘅啫。因為我哋好多人啦，同埋都預先 book 位咧，所以我哋有間大房啦，所以係私隱度極高啦，而且嗰張台係真係好大咯，即係坐多幾個人都係冇所謂嘅咯。呢個腰果鹹甜適中，紫菜味都好香，好味，佢自家製嘅係。嘅前菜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冰鎮士果。佢就係西西里番茄啦，跟住有 cream cheese 啦，再加核桃嘅。試下先，甜甜地又酸酸嘅，跟住咧佢個核桃就係加咗一啲 texture 上去，唔錯嘅開胃菜。呢一個咧就係法國嘅蔥油海蜇，跟住呢個咧就係刺身級嘅生蝦，豉油生蝦，跟住呢個係椒鹽鮑魚，佢就話係順住呢邊再食過嚟。佢個蔥唔係好勁，即係個蔥油味唔係好勁。跟住咧，我哋嗌咗呢支係 Pouilly Fussé 嘅 Chardonnay 啦，但係唔會好 full body 咯，係幾好嘅。總之佢同埋佢上嘅溫度都幾好，再加咧佢本身咧台面係擺咗紅酒杯，佢都知我哋嗌咗白酒之後咧就全部杯都換晒，即係佢係有呢一啲嘅即係 standard， 咁我覺得唔錯嘅。3款小食咧都非常好食啦，真係開咗個靚頭，而且呢3樣嘢咧都好夾我哋支酒。吊腸呢個我哋大宅招牌嘅吊腸，咁佢就冇落任何水嘅，就攞呢個嘅50斤高湯、50斤黃酒，咁就生煎到面甜咁多嘅個碗嘅。咁佢除咗魚翅啊嗰啲嘅海味配料咧，我哋仲特別就有一個南非嘅花膠筒啦、雲南羊肚菌、糖蓮子，咁就仲有呢個嘅日本乾元貝同南非嘅鮑魚仔。湯本身咧佛跳牆係用鵪鶉蛋啦，但係咧佢就想健康啲，咁所以咧就用咗鴿蛋啦。個盅都係為咗佛跳牆而整嘅，有個佛喺度，勁得意。好，試下先。咁咧，佢個質地咧唔會話好結，雖然佢冇落水啦，好濃郁好鮮，好味。呢個都幾推薦，雖然要每位咁樣加係真係有啲貴嘅，但係即係因為真係好足料咯，咁所以即係for慶祝啊咁，其實係好值得一試嘅。不過裡面咧係有魚翅嘅，本身就真係唔係已經停咗忽好耐，因為覺得真係唔環保啦。但係本身唔知裡面有咁，所以嗌咗都會食嘅。係啦，不過就同大家講聲啦，如果大家真係唔食魚翅嘅話，就可以 skip 咗呢一個湯啦。而家呢道菜咧就係越南大肉蟹擦蟹鉗出嚟，都係佢哋嘅招牌之一。跟住佢個芡汁咧，其實係蟹黃嚟嘅，試下味先。咁呢個蟹嘅芡汁咧唔會太結啦，咁佢我覺得都 OK 嘅，適中嘅。
食入口個味都幾好，幾鮮啊！蟹肉係煮得啱啱好喎，唔會太耐，即係過咗火唔會咯。新鮮嘢，最緊要係佢剝得好乾淨，冇蟹殼，超滿足啊！咁大嘅蟹肉，呢個係鵝掌遼參，跟住呢一個係有炸衣嘅乾包，幾靚，好似玻璃咁。個乾包好好食喎，同埋佢嗰個炸衣咧，令到成個口感再好啲咯。咁個遼參咧就好爽口嘅。呢個有啲似咧日本嗰啲立輪燒，我聽到我爸爸切開嗰下咧係十聲。咁佢係中式嘅做法啦，有葱油喺上邊。呢個係南乳醬，好脆啊，可以啊！手工龍雞湯拉麵上面有啲蝦子，勁得意啊！呢個係我哋嘅甜品1號，佢係芝麻雪糕，整咗個石獅子啊，好真喎，好癲！除咗呢一個芝麻嘅雪糕之後，仲有個燉鮮奶。個燉奶下面咧，原來仲有芋泥咯，煎堆咁靚嘅，成個都係煎堆。我哋食完飯啦，超級飽啊！咁所有嘢食咧，我覺得都好好食啦。即係我自己最中意嘅應該係嗰個蟹鉗，係啦。我覺得所有嘢都好 balance，同埋個蟹非常新鮮，好鮮甜咯。咁另外就係佢呢度嘅服務咧非常好，係咁我覺得係好親切。即係我仲有 BB 咧，咁佢哋完全係唔會覺得好麻煩咁樣。最後就係我覺得價錢上面咧，其實相對於呢個質素嘅中餐嚟講咧，就真係好抵食。仲要佢而家網店係有優惠，李生我真係自費嘅呢一餐。咁只係點解會知咧？就係見到佢網店有呢一個優惠咧，咁就過咗嚟啦。咁真係好食，所以我係推薦俾大家，而且坐得好舒服。如果多人嘅話咧，你真係可以做少少 book 咧，咁可能真係會有房咁樣咯。咁今次嘅介紹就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share、subscribe 同埋 lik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